Hello，大家歡迎嚟食玩電區。咁依間就我哋劍橋嘅酒店。咁我而家喺 check out 嘅時候就同大家做一次 room tour 啦。咁 let's get started。首先就第有個廁所、企缸、馬桶、洗手盆，同埋有個浴缸。呢度有塊大鏡啦，有多塊鏡。跟住咧，呢度就有個櫃，咁就係裝嗰啲衣架啊、夾萬啊嗰啲。呢度就睇佢隔離間房，仲有一個鏡嘅。呢度有個茶几仔啦，下面有一個雪櫃。呢啲咧就係嗰啲隨便擺嘅櫃桶，就係一張台，有插蘇可以俾啲人喺度工作啊、做下嘢。呢度有塊大鏡啦。呢度有部電視，呢度有一張凳、一張台同第二張凳。呢度有一位仁兄，呢度有兩張床，呢度有一部電話、暖爐同埋窗簾有自己嘅，有一張床，對面都有一張台，跟住就有啲燈啊、畫啊之類。咁今集嘅 room tour就嚟到呢度，我下集再見，See you guys。